你好，你有冇試過有啲說話擺咗喺心入邊好耐好耐，但係一直冇機會講出嚟？可能係一句多謝，可能係一句對唔住，可能係一句我愛你。你成日同自己講，遲啲先啦，等個好時機先啦，等大家關係好啲先啦。然後一日一日咁過去，嗰啲說話就一直擺喺心入邊，好似一本永遠唔會打開嘅書，鋪滿晒塵。今日我想同你做一個練習，呢個練習可能有少少沉重，但係同時亦可以令你有一個釋放嘅感覺。我哋要講嘅係，如果聽日係最後一日，你會想同邊個講嘢？你會想講啲乜嘢？我有個朋友，佢同佢爸爸關係一直好疏離。細個嗰陣，爸爸成日出咗去做嘢，好少喺屋企。佢一直覺得爸爸唔關心佢，心入邊有條刺。佢同自己講：等爸爸老啲先啦，等佢退咗休先啦，到時先坐低好好傾下。點知有一日，爸爸突然中風走咗。佢去到醫院嘅時候，爸爸已經講唔到嘢。佢握住爸爸隻手，心中有千言萬語，但係一個字都講唔出口。佢之後同我講，佢好後悔，後悔唔係因為佢做咗啲乜嘢，而係因為佢冇做啲乜嘢。佢一直等緊一個啱嘅時機，但係呢個世界上根本冇所謂啱嘅時機。我哋成日以為聽日一定會嚟，以為仲有大把時間，但係其實時間從來都冇同我哋保證過任何嘢。日本茶道入邊有一句話叫做一期一會，意思係你同呢個人而家飲緊呢杯茶，係一生只有一次嘅相遇。就算聽日你哋又見面，嗰杯茶嘅溫度，嗰個午後嘅光線，你哋當下嘅心情都唔會再一樣。每一次對話都係最後一次，聽落好沉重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明嘅話，你會發現呢個諗法會令你活得更清醒、更珍惜。好，而家我邀請你閉上眼睛，揾一個舒服嘅姿勢，放鬆你嘅膊頭，放鬆你嘅下巴，放鬆你嘅雙手，做3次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進入你嘅身體；呼氣嘅時候，俾所有嘅緊張同壓力跟住啖氣一齊走。而家喺你心入邊揀一個人，呢個人可以仲喺度嘅，佢可以係已經離開咗嘅，可以係你嘅爸爸媽媽、你嘅伴侶、你嘅仔女、你嘅朋友，都可以係一個你曾經傷害過或者傷害過你嘅人。唔需要諗太多，第一個浮現出嚟嘅就係佢。揀好未？而家想象佢坐喺你對面，好近，近到你可以清楚睇到佢塊面嘅每一個細節。佢嘅眼睛係乜嘢顏色嘅？佢嘅頭髮係點樣嘅？佢塊面上面嘅皺紋係點樣嘅？佢着住乜嘢衫？佢坐嘅姿勢係點樣？係翹住腳定係身體向前傾？係面無表情定係帶住一啲微笑？望住佢，感受佢嘅存在。你同佢之間只有一步嘅距離。而家你有3句說話要完成，唔係要你諗美好嘅句子，唔係要你作文，而係你要真誠由心嗰度講出嚟。第一句句子，多謝你。多謝佢啲乜嘢？唔係嗰啲好大範圍嘅感謝，好似多謝你咁多年照顧，係要揀一件好具體嘅事，一個好具體嘅時刻，或者係多謝佢喺你發高燒嗰個夜晚同你去醫院，或者係多謝佢喺你俾全世界誤解嘅時候，佢講咗一句我相信你，或者係多謝佢只係靜靜咁樣陪喺你身邊，乜嘢都冇講，但係你知道佢喺度。諗起嗰個時刻，喺心入邊同佢講多謝你，為咗嗰一次，我俾啲時間你喺心入邊同佢講。
而家第二句句子呢個可能比較難。第二句句子係對唔住，對唔住啲乜嘢？一件你一直擺喺心入邊冇講出口嘅事，或者係你講過嘅一句說話傷到佢，或者係你冇講嘅一句說話令佢一直誤會，或者係你嘅缺席，係你應該喺度嘅時候你唔喺度，唔使揾藉口，唔使解釋，只係真誠咁同佢講一聲對唔住，喺心入邊同佢講。最後一句係我愛你，唔係敷衍嘅我愛你，而係帶住理解嘅我愛你。你可以同佢講我愛你，雖然你唔完美。你可以同佢講我愛你，多謝你曾經出現喺我生命入邊。你可以同佢講我愛你，就算我哋好耐冇聯絡，你喺我心入邊仍然有一個位置。喺心入邊同佢講。三句句子都講完啦，而家感受一下你嘅身體，你嘅胸口有冇覺得鬆咗一口氣，定係反而覺得悶悶地？你隻眼睛有冇濕濕地？你個鼻哥有冇少少酸？呢啲感覺全部都係真實嘅，佢哋一直都喺你心入邊，只係你平時太忙，冇時間去感受。你有冇發現，當你將呢啲說話講出嚟，就算只係喺自己心入邊講，你個心都好似輕咗少少，好似有一嚿石頭俾你拎走咗。如果你揀嗰個人仲喺度，而你願意嘅話，今日不如真係去同佢講，唔係三句句子都講晒，係講一句都好。你可以 send 個短信俾佢，打一個電話，或者直接去見佢。你唔會後悔你講咗嘅多謝說話，你只會後悔你冇講過。如果嗰個人已經唔喺度，都冇問題，佢會喺某個地方收到你嘅心意。你今日喺心入邊完成呢場對話，你已經為自己解開咗一個心結。死亡嘅意義唔係要我哋恐懼，而係要我哋清醒。佢提醒我哋，每一次對話都可能係最後一次，所以我哋要好好咁講，好好咁聽，好好咁珍惜。最後，我哋喺心入邊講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更勇敢咁樣去表達我哋嘅愛同感謝，唔再等，唔再拖，由今日開始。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見。